各位弟兄姊妹，新年嘅時候，我哋大家都會試下咧回顧下過去嘅，係咪？上一次我哋講新年準備進入嚟啦，今日我哋已經進入咗新年。每逢嚟到新年嘅時候，我哋回顧一啲過去美好嘅回憶，我哋會諗下，有成功嘅例子，係咪啊？亦都有喜樂嘅時刻，我哋亦都感恩嘅時候。但係亦都有啲人呢，係諗翻過去，諗翻舊年，有啲嘢呢唔開心嘅，就呢係即係俾嗰啲唔開心嘅經驗呢嚟到去，好似綁住咗我哋咁樣。我唔知道呢，大家而家諗一諗，我哋而家新年啦，進入咗新嘅一年，我哋諗翻過去嗰年係開心啊，唔開心啊？你諗到嘅嗰啲例子呢，係啲開心嘅例子啊，開心嘅故事啊，即係話突然間諗起嗰樣好刺心嘅，諗起就唔舒服嘅嗰樣嘢呢，回顧過去喺新年係好通常會做嘅。咁呢，我就對唔住喺網上呢就睇到一個古仔呢，就係講一隻大笨象嘅。咁呢個例子後來呢，就係成為一個好出名嘅例子喎。咁呢個例子叫大象與繩啊嚇。咁喺印度同埋斯里蘭卡呢，就呢係一啲動物嘅心理學嘅學家呢，咁佢哋呢就觀察咗一個好特別嘅現象。佢話當隻象細細個嘅時候呢，嗰個訓練員呢就會將條繩綁佢呢喺一個木樁上邊。咁嗰個象仔啊，咁呢就會掙扎喎，但係掙扎唔甩，咁呢就一路俾嗰條繩綁住。咁後來呢掙扎之後呢，佢就見都掙扎唔甩啦，咁所以呢佢就唔再掙扎啦。咁呢個呢就係象仔俾條繩綁住喺條喺個木柱上邊嗰個經驗啦。咁你話呢個動物心理學家觀察到啲乜嘢呢？佢觀察到唔係個象仔喎，佢話呢隻大笨象呢，到佢大咗之後呢，嗰條柱呢就係根本佢唔使喐啊，一行呢就會嗰條柱就甩㗎啦。嗰條繩點會綁得住嗰隻象仔呢？咁但係嗰隻大笨象成為龐然大物之後，佢力氣又大，連棵樹都可以一撞到棵樹嘅。但係嗰個訓練員呢，唔需要揾條粗啲嘅繩喎，唔需要綁佢喺棵大樹度喎，就用翻嗰條細細嘅木樁，用翻嗰條細細嘅繩，就綁住呢隻大笨象。咁呢個印度同斯里蘭卡嘅嗰啲動物學家呢，就發現呢個現象。佢話喺隻象大咗之後，一條小小嘅繩都能夠將佢綁住啦。咁呢，賓州大學心理學家叫 Martin Seligman 喺幾十年前，佢就因為呢個咁樣嘅觀察呢，佢就講咗一個理論，嗰個理論叫做習得性無助，叫 learned helplessness。即係話乜嘢呢？佢話喺一個人嘅過去呢，就受咗一啲就係束縛，嗰啲束縛呢，佢就發覺佢冇辦法嚟到成功嘅，每次都失敗嘅。咁所以就算佢強大咗之後，就算佢係有能力勝過呢啲束縛之後，但係佢都唔會承認佢會成功嘅。佢講嘅意思係乜嘢呢？佢話你嘅過去今日仍然對你係發號施令，本來你已經唔需要即係俾過去束綁你噶啦，但係你嘅過去仍然束綁着你。所以我哋而家嚟到新嘅一年嗬，我哋嘅過去係咪仲主宰住我哋嘅現在呢？即係話我過去係個咁嘅人噶啦，我過去係咁樣諗嘢噶啦。就算而家我知道唔係咁樣係啱嘅，但係我都唔會改嘅。讓過去主宰我哋嘅現在，甚至封鎖咗我哋嘅未來。咁呢個呢，
就係呢隻杖俾我哋嘅教訓。今日好多人過去曾經失敗過，喺感情上有個創傷，喺一啲事上邊試過俾人羞辱，佢心裏邊可能成日就因為過去嘅呢個經驗，佢就唔試新嘢。佢話唔使再試啦，冇用嘅。其實嗰條繩啊，早已經喺你身上邊冇力量噶啦，但係嗰條繩仍然今日你俾佢，你容讓佢向你發號施令。呢個就係今日我讀呢段經文嘅意思啦。以賽亞書43章18節，你們不要紀念從前的事，看啊，我要做一件新嘅事。呢段經文等陣我會解釋究竟聖經究竟講乜嘢。喺離開我哋而家2700幾年嘅以賽亞先知啊，上一次我都同大家提過呢個先知啦。佢所講嘅係我哋所相信嗰位神啊，係一位做新事嘅神，唔係一位重複做舊事嘅神。佢話：你們不要紀念從前嘅事，看啊，我要做一件新嘅事。神唔係否認我哋嘅過去，過去係事實嚟嘅。佢只係話俾我哋聽，佢宣告俾我哋知。佢話過去唔再有權決定你嘅現在，更加唔再有權去決定你嘅未來。你唔需要係被捆綁，你係可以得到釋放。又好感謝神，剛才其中有首詩歌就提到釋放。唔好俾過去成為你相信神嗰個嘅限制。係神仲可以做新事噶，神仍然可以做係以往你未經歷過嘅事噶。唔好話你自己嘅經驗控制咗你自己，甚至你會將神喺你身上邊過去嘅嗰個恩典、嗰個經驗、嗰啲神蹟嚟到控制咗你諗住神將來可以做嘅事。唔好停留喺過去嗰段，唔單止失敗嘅例子，甚至成功嘅記憶都唔一定。點解呢？嗱，我哋頭先讀嘅以賽亞書43章18、19節，但係18、19節之前嘅兩節，你聽我讀一讀。佢話：耶和華在滄海中開道，在大水中開路。唔出奇啊！神可以打開個海，但係跟住佢話：使車輛、馬匹、軍兵、勇士都出來一同躺下，不再起來，即係死咗。他們滅沒，好像熄滅的燈火。咁究竟16、17節講咩？自然就講緊以色列人出紅海嗰個故事啦。我哋呢啲咁嘅年紀嘅人可能會記得，哇！嗰陣時啊，除咗《賓虛》嗰套電影之外，就有《十誡》嗰套電影啦，係咪啊？哇！嗰陣時候嘅西片裏邊都無出其左啦。今日仍然覺得，哇！嗰種場面今日冇辦法再做翻出嚟，係講緊乜嘢？係講緊以色列人佢個開山祖師啊，就係去到摩西嘅時候，係成個民族俾埃及人做咗奴隸，然後咧神就話我要救你出嚟，神咧就派摩西去將以色列人救出嚟，啲埃及兵就追住佢哋，前邊有條有個海叫紅海，後邊有追兵，係咧有馬車有軍兵，係最犀利嘅武器。咁啊呢班手無寸鐵嘅以色列人點算啊？摩西話：你哋唔使驚。係神帶我哋出嚟，神一定會俾我哋經過。所以咧，摩西祈禱嗰個杖一揮，嗰個紅海咧就分為兩半，佢哋就經過旱地河床啊，喺個呢個海底一路行過去，行過去之後咧，就係喺行嘅時候，嗰啲埃及兵啊，哇！見到佢本來嗰度個海唔可以進入去嘅喎，但係咧，哇！啲以色列人而家咁得意嘅，個海分開可以行過去咧，我哋又跟住追埋落去。就係當以色列人去到對面嗰邊啦，全部安全着陸啦，
個海突然間就恢復翻正常，就係呢段經文所講啦。耶和華在滄海中開道，在大水中開路，但係呢，就令到嗰啲追趕佢哋嘅埃及車輛、馬匹、軍兵、勇士，一齊就喺呢個海裏邊滅沒啦。咁呢個就係以色列人，就算喺今時今日啊，你同佢提翻出埃及過紅海呢個神蹟啊，佢哋都津津樂道話俾你聽。哇！呢個就係我哋威水史，我哋民族嘅威水史啊！神係我哋嘅神啊，耶和華係我哋嘅耶和華，萬軍嘅耶和華。我哋而家依靠係嗰個，講嚟講去都係三幅被，講嚟講去都係以前最威水嗰件事。所以原來第18節話：你們不要紀念從前的事，係講緊話，連以往最成功嘅記憶，你都唔好攞嚟限制咗神啊！呢個耶和華呢個神嘅名叫耶和華，耶和華會為你哋做件新事啊！哇！呢節經文係咪勁啊？哇！連過紅海呢件咁威水嘅事，神都話你唔好再講啦，你唔好再紀念啦，呢個從前過咗啦。你知唔知神仲會有啲新嘅事俾你啊？你話以前神蹟咁樣救咗你啊？你知道將來神會俾你有啲咩新嘅事嘛？呢個呢，就係以賽亞先知嘅預言啦。我哋今日呢，就從以賽亞先知呢個預言裏邊學一個功課，在2026年新年嘅期間，喺呢個時候，當以色列人啊，而家我唔講摩西嘅咯，唔講摩西過紅海咯，因為係以賽亞講緊嘢噶嘛。以賽亞離開摩西呢，又有幾百年喎。咁而家我哋講緊以賽亞就話嗱，以前嗰個過紅海唔好再提啦。咁以賽亞同嗰班人講緊嘢嘅時候啊，即係離開我哋而家2700年啦，講緊嘢嘅時候，以賽亞知道嗰班人呢，第一佢唔係記得呢個過紅海啊，佢記得啊，我哋嗰個偉大嘅國王叫做所羅門王。所羅門王最威水嘅時候，邊係而家俾人蝦嘅時候啊？邊係呢？而家呢，我哋呢係俾呢個呢亞述國嚟到去影響我哋啊！而且呢，呢段經文呢，其實係呢個以賽亞預言喎，預言將來呢個以色列國滅亡嘅時候。咁我上次咪同大家講過呢，我哋大概80年前啦，70幾80年前1948年，以色列神蹟咁樣俾人接納，有翻今日嘅國土。嗱，以色列而家嗰個地方嗰場戰爭呢，就係1948年嘅時候，聯合國就話不如呢，呢個巴勒斯坦地就除咗而家有巴勒斯坦人之外，我哋將一個好細嘅地方撥俾呢全世界嗰啲嘅猶太人就翻去嗰度建國嘅。咁其實嗰陣時就有兩國論㗎咯喎。今日再講兩國論又唔同咗啦。嗰陣時以色列就話好啦，我哋接納啦，就由呢個聯合國啦，就由咧英國連埋一班歐洲嘅國家咧一齊支持。就全世界嘅以色列人呢，就可以翻去而家嘅以色列一個好細嘅地方嗰度復國啦。而係因為嗰陣時周圍嘅所有嗰啲阿拉伯種族啊，無論乜嘢國啦，一齊反對，一齊要將以色列人驅趕出去，所以以色列人呢，先至喺嗰個時候起嚟反抗。咁打咗場仗，然後跟住再到60幾年嘅時候，由6日戰爭。又一路延續到今日，打嚟打去係因為最初1948年嘅時候，嗰班阿拉伯人唔俾以色列復國啫嘛。本來以色列唔想要咁多地方嘅，佢淨係要細細個地方嚟到重新立國。嗱，佢哋重新立國呢，點解要重新立國啊？因為佢哋亡咗國啊嘛，佢哋被分散啊嘛。幾時分散㗎？就係呢段經文啊。呢段經文就係預言以色列人最終係全部都係即係亡國啦。以色列人今日我哋俾佢有3個名，
一個係以色列，一個叫做猶太人。再早期嗰啲叫猶大人。以色列人、猶大人、猶太人係佢哋喺歷史過程裏邊唔同嘅階段俾人認識佢哋，但係呢啲名全部加加埋埋，以色列人亡國、猶大人亡國、猶太人今日亦都本來係亡國嘅，亡咗國2000年啦，係主前586年就亡國啦。將2000年加586就等於咧2600年前亡咗國啦。亡咗國之後，點樣可以再出翻嚟呢？就係呢段經文所講嘅新事啦。嗱，今日我呢個就背景一早講咗先，因為今日我哋講新年啊嘛，所以我係講咗古仔先。如果古仔係真實嘅事，係聖經裏邊記載嘅歷史，係今日嘅歷史學家就冇人會唔接受呢段歷史嘅。呢段歷史裏邊就係以賽亞話嗰個過去嘅紅海，你唔好諗啦。而家嘅亡國嘅印象啊，將會一定會發生，只係唔係我以賽亞嘅時候，係100幾年之後一定會發生呢件事呢。就喺呢個時候，我話俾你聽，神係嗰位喺歷史上做嘢嘅神，係喺你生命裏邊做嘢嘅神。你每天嘅生活，而家你嘅個人歷史啊，寫多1年落去。前3日你唔敢講，我唔敢講，我嘅人生可以寫2026，啱唔啱啊？我唔知道我今日仲有冇條命。前幾日我知道我可以寫2025，因為我曾經喺2025生活過。但係我哋邊個人敢講我哋可以喺我人生歷史裏邊寫2026呢？但係而家我哋進入咗2026，我哋就喺呢段經文俾我哋睇見，就係原來呢係不要紀念從前嘅事，而係期望遠望神做嘅新事。今日呢就係喺聖經裏邊呢，俾呢個嘅可以話聖經裏邊嘅教訓俾我哋啦，係又真又活嘅嚇。耶和華如此說，記得係邊個講喎？嗱，我哋通常呢就叫神做神啦，但係呢喺聖經裏邊呢，就有一次呢，呢頭先我哋所講嗰個帶以色列人出埃及嗰個叫摩西啊嘛，Moses 啊，Moses 就問神。佢話：你叫我去帶以色列人出埃及，咁啲以色列人問我你係邊個？我淨係得個神字，個神字好多人都亂講啦嘛，即係拜神又可以拜菩薩，又係拜神你拜呢樣又係神，咁你叫我講咩名呢？咁耶和華呢唔係神呢就同佢講：我個名就係有幾個字母啦。咁嗰個幾個字母嘅以色列人呢就讀起上嚟呢就叫做 Jehovah。就叫做耶和華啦，咁所以呢，耶和華呢就係神話俾人聽。如果你想叫我同你哋嘅關係呢，就你可以叫我做耶和華，唔係個個人都叫得嘅喎。呢個係神嘅子民啊，屬於神嘅人先叫得佢咁嘅名嘅喎。即係話你嘅尊翁叫高姓大名啊，咁你尊翁有個即係乜嘢，即係個大號嗰個名呢係個個人都知噶嘛，但係有個名呢係你自己先叫得佢嘅喎，係你叫佢。如果有個人用咗你叫你爸爸嗰個咁嘅稱呼，你話唔得，嗰個係我做仔，我做女，我先叫得我爸爸咁樣，你唔好亂叫，你唔好學我叫，係嘛？咁所以呢，呢個耶和華就係神對佢嘅百姓講個名啦。好啦，耶和華如此說，講乜嘢呢？你們不要紀念從前的事，也不要思想古時嘅事。係講緊乜嘢呢？其實就係我頭先同大家講啦。耶和華話：你對過去你嘅過去嘅事啊，你不如放手啦，你放開佢啦。呢個紀念嗰個字啊，記得嗰件事係咩意思呢？嗱，你點解要紀念嗰件事呢？你點解？我哋有個乜嘢紀念日？結婚紀念日，我嘅生日，我嘅畢業紀念日。紀念係乜嘢呢？
就係將舊時嗰件事影響我哋今日，叫紀念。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如果嗰件事同你今日冇影響嘅，你唔使記佢啦。你記得佢都唔使紀念佢啊嘛。紀念嗰個字就重過記得喎。紀念嗰個字即係你俾過去一個權力一個能力去影響你今日，就叫紀念啦。咁所以耶和華話咩啊？你唔好紀念，即係唔好俾你嘅過去有能力決定你嘅現在，有能力決定你嘅將來。神唔係叫我哋失憶，唔係叫我哋呢唔好記得以前嘅事，佢只係叫我哋唔好將過去嘅失敗嚟到決定你今日係失敗定跌倒，唔好讓過去嘅成功限制咗你今日或者將來你嘅成就。我哋喺新年，我哋諗翻過去，你嘅過去當你諗嘅時候，頭先我叫你諗啊，嗰啲嘅事，開心嘅事，會唔會因為過去開心你而家開心呢？或者我頭先叫你諗，你會唔會話舊年有件事好棘手，我唔開心，咁就令到你今日都唔開心呢？新年嘅更新就係話俾你聽，不要紀念，放手，將過往放手。放手當然有啲嘢要做，淨係放手唔得㗎，但係起碼你係由放手開始。我哋太熟悉神係點樣做事嘅，但係我哋冇想過神係會做啲新嘅事，係我哋冇想過嘅。所以不要紀念，將過去放手，唔好思想古時嘅事。係咪過去嘅創傷仲會阻住我哋？過去嘅失敗遺憾仲會令到我哋冇辦法再成功呢？我哋而家就諗一諗，我哋可以承認我哋曾經做錯嘅事。我哋剛才喺聖餐裏邊，我特登請大家喺心裏邊向神認罪，我哋能夠求神嘅寬恕。但係嗰啲事已經過去咗啦。我哋嘅失敗過去咗啦，我哋冇辦法改變，但係我哋可以喺呢啲失敗裏邊被釋放出嚟，釋放我哋開始新嘅一年。神呼召我哋有新嘅工作，有新嘅生活。過去已經過去。而家我哋專注現在，專注將來。你試想下，一個識得種嘢嘅人，當佢春天嚟嘅時候，佢會點樣清理咗嗰啲舊草，清理咗嗰個舊嘅地方，騰空呢個空間，重新嘅種植，就好似我哋今日咁樣，我哋可以除去啲舊草，我哋要種新嘅。我哋講咗咁耐，都未講到呢樣嘢，就係耶和華話：看啊，我要做一件新事。剛才我咪講過咯，呢件新事呢係預言以色列人再一次蒙恩嘅。喺歷史上嗱，講聖經呢要講清楚，唔可以攞嗰句説話你話我點解就點解，唔得㗎。呢段聖經係根本上就講緊，佢話以色列人啊，本來係神嘅國度，耶和華嘅國度，耶和華嘅國家係亡國。你話耶和華幾醜啊？你明唔明白啊？上一次我講嗰個耶利米哀歌，就係嗰個耶和華嘅先知啊，佢個僕人啊，替耶和華講嘢嗰個人啊，佢講出哀歌啊，唱首哀歌啊，哇！嗰首歌即係唱起上嚟，即係個個都心耷耷嘅。係我上次講嗰兩節經文先係好啲嘅啫，就係話耶和華點解要做咁嘅事呢？好簡單，因為以色列人去硬心去背叛耶和華，令到自己亡國，
所以就失去咗神嘅保護，啲百姓亡國，就整體都係俾神嚟到去罰咗2000幾年啊！但係神一早就預言，佢話有件新事要出現，嗰件新事就係硬心嘅以色列就會被神感動，再一次復國，佢會相信耶穌基督，所以以色列將會在末後嘅日子，即係而家未到啊，就會整體嘅相信耶穌基督係帶回恩典之路，整體就係整個民族，唔係每一個人。所以呢件新事嗱，我而家要解釋呢件新事。以賽亞所講嘅新事，就係話喺耶穌基督裏邊，有以色列人有個新嘅開始，係一個延續耶和華嘅救贖。咁呢件新嘅事，我就講到呢個為止啦。因為我哋今日唔係解呢段歷史，亦都唔係解呢個預言。但係今日要同大家講嘅就係耶和華係講得出，就係話佢要做一件新事。嗰件新事就係代表耶和華嘅新嘅作為。剛才我哋咪讀過呢幾節經文嘅16、17節，你記得嗰啲車輛啊、馬匹啊、軍兵嘅，記得嗰個過紅海嘅。但係你冇留意後邊嗰句第19節話：我必在曠野開道路，在沙漠開江河，係回應前邊過紅海嘅。佢話你哋過紅海嘅時候，咪喺滄海裏邊開咗條道路，喺大水裏邊開咗條路咯。所以俾我哋睇見，原來耶和華話嗱呢度小心咯。我講咗咁耐都話唔好記過去嘅事，你小心咯。原來過去嘅事呢，係當然會影響我哋嘅今日，係當然會影響我哋嘅未來。但係嗰個影響喺神嘅手中，係一個新嘅成就嚟嘅。所以過去過紅海嘅時候，冇錯，嗰個海分開條路，嗰個海分開咗呢，俾人經過。但係喺將來唔係海啦，由海變咗曠野，由海變咗沙漠。今日我哋知道以色列人好似神蹟咁樣，在呢以色列嘅沙漠嘅地入去都係叫曠野地啦。喺聖經裏邊特別叫南地啊，係南邊嘅地方，嗰度呢寸草不生嘅，但係居然呢喺嗰度呢就又種生果又種蔬菜。今日呢以色列人嘅成就，哇，舉世都驚歎，成為呢好多國家去學習點樣種嘢嘅一個國家。佢哋呢個唔係淨係科技啊、飛彈啊嘅成就，佢哋農業嘅成就呢係今日我哋呢都喺全世界都欣賞嘅。而點解我哋可以咁呢？所以有啲人都會想到呢一節經文就係預言啊，以色列去再重新嚟到復國嘅時候，佢就喺曠野開道路，喺沙漠開江河。新嘅時間，新嘅方式，建立一種新嘅關係。神俾我哋嘅唔係活喺過去嘅回憶裏邊，佢話俾我哋聽喺新嘅時間會有新嘅機會，而佢亦都話俾我哋聽呢個唔係紅海，呢個係改咗係曠野，係一個新嘅方式。而喺嗰個新嘅階段，人同神有一個新嘅經驗，有個新嘅關係。我哋敬拜神，我哋唔好淨係過去，我哋要成長。所以你要留意呢節經文我未解嘅兩個字，就叫看啊。呢個特別咯，看啊！你話好簡單啫，就叫你睇啫嘛，就係叫你睇咯。你會唔會睇呢？即係話2026年，我哋啱啱開始咗幾日喎？今日1月4號喎。2026年喺前邊，神做啲咩新工作？你會唔會睇先？你話咪又一樣。嗱，我哋嘅心靈裏邊就未係一樣，所以我哋就唔會留意神嘅工作喎。但係
耶和華自己話俾我哋聽，即係好似你有你個太太或者你個丈夫會同你講，或者你個仔會同你講，睇下嗱。如果你一句話有咩好睇啊？哇！一盆冷水就焦頭淋咯。耶和華而家話俾你聽，睇啊！咁你會唔會睇啊？我如果叫你舉手，唔係好多人願意舉手話我會睇，因為我哋唔習慣睇。但係呢段經文，以色列人都亡國啦，將會亡國，呢個預言亡國。耶和華話：你唔好睇見亡國啊，你唔好睇見目前啊，你看啊，我要做一件新嘅事啊嘛。所以喺新嘅一年裏邊，我哋唔單止係要唔好記住舊時嘅成功失敗，我哋要睇，我哋要知道神會做件新嘅事。我哋知道神係一個創新嘅神，佢話我唔係淨係做啲舊嘢嘅。咁但係你仲記得呢個看啊？我特登強調啊，看啊，去睇啊！你用打開你嘅眼去睇神做緊啲咩工作喎。咁然後跟住咧，佢話看啊就點啊？佢話如今要發現，你們豈不知道嗎？即係咧，呢幾日有人同我講，佢話咧，我要個丈夫幫手，就去個雪櫃嗰度攞啲嘢。咁咧個丈夫走翻嚟問我嗰啲嘢擺喺邊喎？看啊！你做咩唔開眼睇啊？看啊！然後跟住你不知道嗎？你唔知嘅咩？我做咗咁耐嗰樣嘢咪擺喺嗰度咯？你唔識睇嘅咩？嗱，呢節經文就啱啱講緊啦。看啊！如今要發現啦，你豈不知道嗎？係咪好得意啊？神係咁幽默嘅，聖經係咁好睇嘅。原來呢個如今要發現呢，直接嚟講呢，係話嗰件新嘅事，即係如今啊嘛。發現呢，原來就係萌芽咁嘅意思嘅。原本係講緊嗰啲樹呢，生咗個新嘅芽出嚟啦。所以咧，如今而家嗰件新嘅已經萌芽啦，所以可以叫佢做嗰個新事啊，即係啱啱講緊嗰個新事啊。雖然你話好似實話都未有一撇，但係而家萌芽咯，你睇唔睇到啊？問題就係我哋願唔願意去睇神嘅作為嗱？如果你唔係讀聖經，你唔係嚟教會，你唔係信耶穌，你睇呢個世界就係好似其他人睇，所以你就會睇新聞啦，睇啲記者點報導啦，去我哋以前呢就去茶樓啦，就聽人點樣噏嘢啦。咁嗰陣時仲係睇報紙嘅時候啦，揸住張報紙講睇兩句講兩句啦，我哋叫吹水啦。咁即係大家講嘢，我哋係靠嗰啲嚟到去有知道呢個世界發生咩事喎。但係你漏咗一樣嘢，我哋信神嘅人有耶穌基督，係2000年前出世，然後又釘死十字架，然後耶穌又復活，呢啲又真又確，歷史上面有證據嘅事。所以今日我哋就唔係嗰個人啦，我哋睇嘢就知道呢個世界有神有耶穌，佢係喺度做緊嘢嘅，唔係好似有啲印度人講，係啊，呢個世界係神創造，不過創造咗之後佢就唔理咯，個世界就自己運作咯，運到咁混亂咯。聖經唔係咁講，聖經解釋得好清楚，點解呢個世界咁亂，點解呢個世界會有希望。所以呢，我哋人都一樣，我哋要睇神已經做緊嘢啦。所以看啊，嗰啲新嘅事已經發咗芽啦，有嘢睇啦。我哋會唔會去睇去覺察神嘅工作？我哋會唔會個心裏邊期待啊？咦，神一定有嘢做，喺我身邊一定有神嘅手喺度做緊嘢。我會唔會期待神做緊嘢呢？2026年我哋會唔會期待神喺我哋身邊會做咗嘢呢？我哋成日都以為呢，神係沉默嘅，我哋睇唔到嘢嘅。其實你諗清楚，係你個心硬啊，硬到麻木啊，令到你睇唔見神嘅手工作啊。即係話神真係冇嘢做呢？我問你邊個答案呢？一係就
神雖然喺度，呢個世界每一日運作，神冇做新嘢嘅喎。啊，一個係咁嘅答案，係咪？你周圍嘅事，你聽日翻工啊，星期一你聽日翻工，你翻到公司有冇新嘢呢？神有冇嘢喺嗰度做呢？你話我都唔會 expect 有嘢做喎，係你嘅心唔去接受神有創新性嘅工作。雖然嗰啲嘅工作未必一次過完成，只係有個少少嘅花粒，有個苗種喺度種咗少少嘢出嚟，你要細心睇先睇到嗰少少嘢，咦，出咗芽啦喎！即係話你根本唔去留意，你個心麻木咗呢。新嘅事嘅意思係佢已經開始萌芽啦，然後跟住佢問你一句：你豈不知道嗎？喺你嘅身上有冇一啲嘢神做咗起咗頭？今年出年會開花結果，帶嚟一啲改變嘅呢？你點樣用你嘅錢？你點樣愛錫你嘅孫？你點樣過每日嘅生活？你點樣做呢樣嘢？你點樣去關心你嘅周圍嘅人？有冇一啲嘢喺你身上邊萌咗芽？神有新嘅工作喺你身上，或者喺你嘅屋企人，你有冇留意睇你屋企人有神嘅工作呢？所以可能佢唔認識神嘅，但係神喺唔認識佢嘅人身上一樣係神啊嘛，佢有工作嘅。你有冇留意神嘅工作呢？你有冇期望神會有工作呢？我哋睇翻我哋而家呢個教會，2025年過去，你有冇會開眼去睇有啲咩改變呢？有啲咩新嘅計劃呢？神有咩新嘅感動呢？最後我哋要講最後嗰幾句說話，佢話：我必在曠野開道路，在沙漠開江河。曠野同沙漠自然係講緊令人迷失嘅地方啦。你去到沙漠，去到曠野係乜嘢？係唔識嗰條路喎。曠野同沙漠梗係代表冇路行啦，少人行，冇人行咗條路出嚟，邊度有人整條路去？喺沙漠裏面有曠野，就算最有錢嘅美國都唔會特登喺個沙漠度開條路啊！只係2個城市中間有個沙漠，佢就整條路啫。沙漠就冇路可走，係容易叫人迷失嘅。沙漠係冇生命嘅，係乾旱嘅。但係神嘅預言係乜嘢呢？佢話我會改變呢啲嘅環境，喺最唔可能嘅地方顯出我嘅能力。曠野會開道路，會令人迷失嘅地方，會有一條路帶領你新嘅方向，正確嘅方向。係乾旱嘅沙漠，係會有江河，有水道嘅地方就有生命啦。江河就令到喺沙漠裏邊有綠洲啦，就有呢係植物啦，有生物啦，有動物啦，喺嗰度可以生活啦。所以神就係話俾我哋聽，將來喺我哋面前一啲好似係冇方向、迷失、好枯乾、冇生命嘅地方，神可以做新嘅工作，而神喺以色列國會做呢個新嘅工作。而喺今時今日，我喺新年嘅時候同大家講，呢個新年我哋打開我哋雙眼，我哋去睇見神喺最不可能嘅地方顯出佢嘅可能。我哋對神有呢個信心，神一定會做事，而嗰啲事係有啲係我哋冇辦法想象，原來係可能嘅事。新年你願唔願意尋求神去指引你嘅方向呢？喺剛才所講呢篇嘅道裏邊，呢個新年嘅立志咧，好似好老土。每個新年嘅時候，可能我哋都想話有啲嘢想今年做啦。多數都嗰啲新年嘅立志唔會成功嘅。但係你今年聽咗呢篇道，
會唔會有個新嘅感動？你會去睇神啊，有乜嘢你嘅作為喺我生命裏邊，喺我嘅周圍裏邊萌芽呢？有啲乜嘢我可以向你祈禱，而你會指引我嘅方向呢？我嘅生命係咪可以更加有活力呢？唔係淨係個身體有冇活力，我嘅心靈會唔會有活力？就係好似保羅話，我肉體雖然好似衰殘，但係內心卻一天新過一天呢。一個細路仔學踩單車，你一定會俾架單車去呢，係有嗰啲輔助輪嘅，係咪？喺後邊多兩個細碌仔嘅，啊，好似呢架單車咁樣。但係當佢大咗之後，呢架單車就唔係佢可以踩嘅，因為嗰兩個輔助輪呢係阻礙佢嚟到踩單車。所以你係點樣啊？係時候咯，等我拆咗嗰兩個輔助輪啦。咁你話唔得喎，有嗰個輔助輪我先夠膽踩喎，冇輔助輪嗰架單車我唔敢踩喎。冇錯啦，嗰個就係信心啦。冇咗輔助輪嘅先至係你嗰個單車，而嗰架單車你要踩得上去，你就起碼要有信心，踩第一腳。逢親學單車嘅人都知道，嗰個單車唔喐就會跌嘅，你哋要扶住佢嘅。個單車喐咗，你先至可以將佢駕駛住嘅。弟兄姊妹，創新而又不變嘅神就係一個咁樣嘅神，我哋要跟隨佢。所以新年嘅目標，你會唔會諗下，我今年可以盡力做好我手上邊嘅工作呢？我嘅責任我今年做好佢呢？新年嘅立志，會唔會你今年係會服侍多啲人呢？你會唔會分享同人分享耶穌基督呢？你會唔會今年多啲祈禱呢？會唔會今年你會讀下聖經呢？依靠神嘅力量，追求呢啲新嘅目標。所以個結論我同大家講，呢段經文係講俾我哋聽，歷史上邊嘅神會做嘅新嘅事，就係耶穌基督會成為全人類嘅救主。下個禮拜我哋聯合崇拜就我講道，我哋今年嘅主題就同呢個有關。所以今日我就賣個關子，基督成為全人類嘅救主，係在2000年前耶穌基督講嘅說話，佢嘅使徒重複嘅說話，而成為咗原來2700年前以賽亞所預言嘅歷史上邊嘅新事。但係對於我哋今日嚟講，弟兄姊妹，今日嘅講道，我唔知道聽咗啲乜嘢，起碼你會記得新年唔係重複過去，唔好俾過去嘅失敗限制咗你今日，亦都唔好將過去嘅成就決定咗神新嘅工作。放低令你唔再可能束綁你嘅過去，勇敢嘅去睇神喺你生命裏邊開嘅一條新嘅路。所以新年我想大家留意一下神嘅作為，記得我叫大家記得嗰兩個字嘛，看啊，看啊，喺新年裏邊留心神正在萌芽嘅作為。你估喺2026年邊個會洗禮呢？邊個會信耶穌呢？2026年邊個會轉會同我哋一齊去侍奉神呢？邊個弟兄姊妹會多啲參與神嘅工作呢？2026年有咩新嘅事呢？有邊個人喺2026年會更加愛人呢？有邊個人喺2026年肯去饒恕嗰啲得罪佢嘅人呢？喺2026年邊個人
會有病，但係居然喺病裏邊彰顯神嘅大能呢？喺2026年，你屋企或者你朋友屋企喺教會裏邊，有邊個新生嬰孩會出世呢？有邊個青年人會有榮耀神嘅見證呢？我哋嘅教會嘅事工會點樣擴展呢？我哋又會點樣擴建呢？新年留心看下神嘅作為，所以新嘅一年係邀請你同埋我去踏入神嘅新嘅工作。喺呢個禮拜開始，留意神，將神嘅工作同你嘅心對齊，去擁抱神嘅工作，求神指引你。喺神指引底下，你願意信靠神，就邁進新嘅一年，2026年。弟兄姊妹，今日我嘅題目係我哋去跟隨創新而不變嘅神。我哋一齊祈禱。多謝主耶穌，因為你係又真又活嘅真神上帝，你係全人類嘅救贖嘅源頭。我哋求你俾我哋唔好俾過去所限制，求你俾我哋能夠睇見你喺每時每刻都有新嘅作為。你係創新嘅神，我哋敬拜讚美。而我哋今日亦都願意喺呢個世上嚟到可以得着你同我哋一齊過每天嘅生活。我哋咁樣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